終於有啲 free time 咧，可以自己行下啦。咁早兩三日啦，係啦，咁就同Taman Square同埋 Element Square 咧就去 rehearsal 啦、表演啦，去出去行下、飲下食啊咁樣。咁今日咧就決定做一個旅客，咁就要行下啲新加坡地道嘅地方。應該轉頭咧就會去個公園度啦，跟住再去嗰個思美園嘅公園嘅。咁而家咧就喺酒店附近直行，咁有間呢度啲有個 area 就 SMU 附近咧，就見到有間 Nama Chawala， 咁咧就嗌咗杯嘢飲，嗌咗杯茶嘅，咁同埋咧就嗌咗個Thai Chicken Wrap嘅。咁茶咧我就嗌咗個Malasa茶，係啦，呢個。轉頭就等下好唔好飲好唔好食咯。我哋都想試下啲 local 啲嘅嘢飲嘢食嘅，因為本身其實隔離呢度咧就有個mall啦，咁其實佢有個 food court 嘅，咁有啲朋友仔或者我哋最近咧其實都間中會過嚟呢邊食嘢。咁呢間係間酒吧嚟嘅，入面就係個。但係講住試下其他嘢啦，咁就見到呢間小店啦。咁跟住就到嘢食啦，咁就嗌咗杯masala chai 啦。咁其實佢就一杯奶茶嚟嘅，咁佢就有講話有 spice， 即係有 milk 有 black tea， 跟住有 spice 咁。但係我自己條脷就唔好靈，就唔係好飲得出到底係咩嘅 spice 啦。咁跟住咧就個 Thai Chicken 咧嘅 wrap 咧，咁就係都辣辣地嘅，咁因為我覺得 OK 喎，幾開胃嘅。大致上就咁啦，咁佢都有俾茄汁嘅，咁我都可以試下再落埋茄汁再食啦。咁睇下大家對辣啊或者啲 local 少少嘅 wrap 啊茶啊會唔會有興趣咧？係啊。咁嚟到呢個位咧，其實就係新加坡嘅 museum 啦。頭先就係 National Museum of Singapore。咁咧，佢就要入場費先入得去睇嘅。咁但係其實我就見佢附近後邊有個 Fort Canning Park 嘅，咁我就留咗去個 park 度睇咗先。咁入唔入去睇咧就睇時間啦，因為都未必有咁多時間入去行嘅。咁但係佢就係要講翻啲新加坡嘅歷史啊之類咁樣嘅嘢。咁而家咧就向住呢個 Fort Canning Park 去出發。你見到其實新加坡都綠化都好做得好好嘅，咁好多地方咧都其實你見到就算啲 buildings 嘅外牆咧，都係會有啲種咗植物嘅。咁因為可能新加坡比較熱啦，咁所以就需要多啲植物去幫手孤單啊之類嘅。咁我一個唔專業嘅旅遊人入佢個 entrance 好似係個 museum entrance 嚟嘅吧？咁我行錯路啦。好，咁少少題外話啦，就行附近嘅時候咧，發覺原來 SUM 即係 Singapore Management University 個園區咧都係幾大嘅。你見到呢度呢棟係啦，咁對面路亦都有個牌係啦。咁而其實嗰邊頭先去嗰邊，頭先由呢邊嚟嘅，其實嗰度都係 SUM 嘅 area 嚟嘅。咁其實都真係好似好大咁。咁嗰邊唔知係咪啦，咁但係至少呢三個 area 都係 SUM 嘅，係啦。好，咁嚟到呢度就已經係去到呢個 Fort Canning Park 啦。咁仲有個 tree tunnel 喺度嘅，可以
下走入去，認唔認實添？咁可以見到咧，條隊就係啲人想去嗰個吞龍啲樹、啲攀藤植物嗰個位影靚相排隊。好啦，咁應該而家算係入咗去公園範圍，等我先。咁呢度就另一個嚟，頭先影路。我左站呢，我左站呢。對對對，哎。等到站。OK。就上邊有啲人就想喺呢啲位度影相啦，不過就唔係幾，都係幾靚嘅，幾得意嘅。咁我就入咗公園再行下啦。咁度公園都幾大嘅，咁但係有啲咩睇？就資料搜集，大概就有啲咁樣嘅。係啦，咁我就應該會繼續喺呢邊行下，有啲特別嘅嘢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啦。係啦，咁今日天氣都算幾好嘅，唔太曬，有啲風。同埋出咗汗咧，咁出下咧就都係舒服啲嘅。咁但係其實有個都嗱，雖然過到嚟係好熱、好曬，又夏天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呢幾日咧都唔覺係有幾蚊行過嘅。咁可能呢邊係咪會有啲做啲滅蚊嘅措施做得好好，所以冇蚊咧。完全係安全，唔需要噴，即係我自己啦，我唔知其他朋友仔啦，就冇噴過任何嘅防蚊嘅嘢咧，我都係完全係安全嘅。你見到咧，啲樹都係好高大㗎，長嘅樓梯都唔好長。啲天幾靚，係啦，我繼續去行下，開下汗先。好啦，就行到咗一段路仔咧，有個可以可以坐住搖嘅設位啦，咁我就費事影到人啦，我自己過嚟呢邊玩下啦。我坐低先，係啦，其實咧係挨住嘅，可以搖嘅，最多坐得4個人，咁我就自己搖一陣，真係少少濕嘅，不過都唔緊要啦，反正出汗都係濕㗎啦。多就有3張，咁嗰邊就冇嘅。行得攰，過嚟坐下都幾寫意嘅。咁不過因為我都係而家朝早啦10:08，咁其實未係行咗好耐嘅，咁所以其實唔算好攰，只不過過嚟玩下。可以同你自己嘅朋友仔、男女朋友、
或者夜晚過嚟玩下魚，玩下呢個千秋，然之後傾下偈，其實都幾舒服嘅。暫時就唔多人，遇到陣我就繼續行，再睇下有啲咩發現到。因為我就冇做咩任何攻略嘅。見到一隻綠色嘅雀，咁純粹就係打開 Google Map 咁見到喺附近有博物館啦，有個公園啊。咁跟住琴日啲團友啦，就有去到嗰個獅尾魚嘅公園嘅，係咪嗰個 Peak 嗰度啦？咁我都諗住會轉頭行過去呢個新加坡嘅 signature 獅尾魚公園。咁轉頭再見。好，咁咧有水牌啦，咁其實都見到有 bunker、有 fort 呢啲字，其實即係應該都唔同佢哋新加坡之前啲戰爭戰士啲碉堡啊之類咁樣嘅。咁 that's why 所以附近咧都係有埋嗰個 National Museum 嘅，所以應該係一個之前戰爭遺留落嚟有啲遺址啊嘅地方啦。咁跟住咧就將佢變咗做個公園，去放俾人去參觀，去紀念一下之前戰爭時期嘅情況嘅。好，咁呢度就係個 Battle Box 啦。咁不過因為咧今日就係休息嘅，星期三至星期日先開，咁就冇得入去睇啦。咁其實佢本身就係一條去賓，應該呢個好似係賓卡嚟嘅，因為佢側邊有介紹。咁呢邊啦，呢個 building 咧其實就係第二次世界大戰時間嘅 building 嚟嘅。咁其實咧佢有講翻，其實就係英國嗰邊之前嘅喺二戰嘅時候嘅 headquarter 啦。咁其實係1926年嘅，咁其實即係呢個 building 就將近100年㗎啦。今年係2025年啦，咁就係接近100年嚟。咁佢本身就係英國嘅呢個 headquarter 啦，喺二戰嘅時間。咁然之後就會係去嗰個 bunker，即係呢個 battle box 嘅通道咁樣啦，有個 staircase。咁但係中間咧係有俾日本佔領過嘅，咁但係二戰之後啦就還翻俾英國。咁佢而家咧其實就變咗做喺個 Cannon Fort 嘅豪車啦，同埋呢個 park 嘅。咁但係而家咧就見到好似係喺度維修緊啦，咁可能就係準備100週年嘅啲裝修。咁就等佢靚靚，咁可以100週年嘅呢啲紀念啦，係啦。咁就再繼續行下，咁係啦，已經有接近100年嘅歷史嘅。好，咁咧我就上到Fort Canning 公園，算係最高嘅個平嘅位置啦。咁其實咧，呢度就有個地圖，石刻嘅地圖，去 show 翻呢個附近嘅有啲咩建築物啦。附近呢度咧就有個係個逃生嘅出口啦。咁我頭先身後邊咧，其實就係一個似係一個城門。你見到兩邊嘅有個
算係一啲防守嘅堡壘咁嘅位置啦，一啲鐵門咁樣嘅，兩邊都有。咁咧就似係上面咧就係戰士咧就可以有啲槍手啦，咁就係嗰啲窿咧就防守啲進攻嘅人，係啦，咁呢個就係個 Force Gate。咁原來其實係1860年就已經起咗喺度啦。咁就係防啲海邊嘅入侵啦。咁所以其實可能本身呢度係近海嘅位置，只不過可能唔知道填咗定。咁過咗呢個機式，咁其實佢都話可以就見到個 format， 就顯示翻之前一個山嘅一個樣貌點樣嘅。呢個就係張咩咁見到本身入邊咧，應該都係繼續係啲 building 嘅，咁就可能而家就冇咗啦。好，咁另外咧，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其實都有啲聲嘅，咁我覺得應該都似係啲昆蟲啊，或者一啲蟬之類嘅叫聲嚟嘅，因為都好持續有啲好高頻去刺尖啦，唔一定叫刺嘅聲啦，係啦，周圍都有。